睇到未？呢度咧就係我哋港珠澳嘅樓巴上落點啦。喺呢個位置咧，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大致前灣嘅，每日都有4個班次可以翻去。睇下後邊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萬達廣場啦。萬達咧，大家都知喺全國咧係好知名嘅一個商場嚟嘅，入邊衣食住行全部齊全。依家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位於珠海市斗門區嘅蔣岸呢邊。呢邊咧其實好方便㗎，睇下。食肆啊，同埋街鋪啊都好齊全，呢邊人流量都係好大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個名叫世榮風景依家我哋在售嘅咧係現樓嚟嘅，我哋去現場睇下係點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屋苑入邊啦，你睇下依家都係已經整好啲綠化同埋園區嘅啦。樓上咧就係我哋嘅今年即買即日住嘅樓啦嚇。你依家俾咗首期，聽日就可以攞齊啲架撐過嚟入住噶啦。睇下啲賢能啊，其實哇都係嗰啲嘅亞熱帶風帶嘅。睇下呢度咧，佢樓間距都係好闊落嘅，每棟樓之間都係好闊落嘅。依家我哋上屋苑上面睇下，入邊咧啲設施都好齊全嘅。呢度睇下有健身平台啦，有活動嘅兒童活動區啦，同埋成人健身區、老年活動區啦都有嘅。即係平時咧，我哋老人家咧可以去打麻雀啦、打乒乓波啊，嗰啲都 OK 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細路仔喺度玩噶啦，玩個地方啦。呢度咧好近萬達廣場嘅。我哋啱先開車過嚟都係800米咁，3分鐘到噶啦。依家咧你睇啲園區。全部都係完善晒嘅。入住率咧，其實依家啱啱開始交樓嘅，都係陸續開始入住噶啦。我哋睇下，你依家我哋去望下我哋4棟84平嘅同埋107平嘅係睇河景，我哋去睇下啦。唔好睇我，你睇呢個湖景先，正唔正？哇！滄海桑田啊！前面完全冇遮擋嘅一線湖景。依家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有84方嘅2房1衛啦。呢度咧其實係27樓，呢個景咧好靚嘅。係2梯4戶2部 lift，大家就唔使逼電梯啦，夠用噶啦，高峰期都夠用嘅。睇下我哋入邊呢邊啦。呢個主人房，哇，都係睇到下邊嗰啲嘅河景㗎。睇下正唔正？你睇到現場睇咧會更加正㗎啦。依家呢度咧其實都係80零萬可以攞低㗎啦。呢個就係廁所，呢邊咧都有湖景㗎喎。哇！呢度嘅河景咧就會更加清晰啲，冇咁渾濁咯。因為前邊咧係嗰啲嘅大江大河交匯處嚟嘅。呢個係84方嘅2房。我哋如果想要大啲嘅話，我哋去睇下個3房嘅咧，107嘅喺呢邊。佢咧呢個戶型咧係兩邊對稱嘅，呢邊係都係河景嘅，睇住個河景係嘛？前邊都係樓間距都好闊落嘅。呢個就107個戶型啦，要嚟睇下啦。哇！呢邊咧睇河景加埋睇我哋嘅別墅景嘅，哇！差啲撞玻璃。好舒服啊！呢度咧其實車流得好少噶，所以都係好安靜嘅。不過咧，你會聽到少少啲嘅河流聲啦，因為有個排水口咧喺度嘅。我哋可以睇下入邊係點嘅。呢個單位咧107平，南北對流雙陽台嘅，呢邊都係睇河景。不過有少少遮擋啦，不過樓間距都好闊落嘅，大家放心嚇。樓下咧嘅商業配套好齊全嘅啦，有我哋整個珠海最大嘅婚姻登記中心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，有啲黑，有啲暗不過唔會影響嘅。哇！整個世界都亮啦，都係睇河景嘅呢邊啊。嚟睇下主人房呢邊啦。主人房咧就帶一個獨立嘅衛浴嘅。哇！我帶俾你睇下光明係點嘅，都係睇河景㗎呢度。依家呢個盤咧叫世榮風景㗎。
我哋今個月買嘅話，就有2年管理費可以贈送啦，同埋全屋家私家電都可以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過嚟揾我 Andy 睇下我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